爸爸講個偉大嘅事俾你聽，我係未食嘢㗎，我一返嚟自己都未食，就餵咗你先啊！你話幾偉大咧？遲咗啊我！呢啲係小巴嘅褪後車聲，咁咧係遲咗㗎啦今日，不過唔緊要，最緊要你喺度等我。咁啊，今日都有風嘅，冇咁凍啦。爸爸，哎呀，爸爸掛住食嘢，都唔鬆我。哎呀，佢有啲反應。好啦，唔阻爸爸食嘢啦，落去幫佢斟水啦，係咯。你睇下爸爸呢度，呢度有一執毛啦，好似俾人洗咗咁咯，好耐噶啦，小心啊，好大隻。好，落去幫你斟水。